大埔舊區咧，除咗呢個火車博物館之外咧，其實喺呢個附近行出去咧，都係有啲嘢行。咁啊，作為一個大埔仔啦，咁啊食嘅方法介紹下啦。火車博物館行咗落嚟之後咧，呢條街行落去轉右 base 啦。呢間咧應該喺大埔嚟講咧係屬於最出名嘅酸種麵包鋪。唔好講笑啊！今日下晝2點鐘去到，已經賣晒啲包啦。呢個華爾街呢間 Macy 之後轉右，一路行到尾。如果你唔中意食酸種麵包、港式麵包嘅人都有得介紹，就係呢間秋田麵包店，係會成日咧有啲唔同嘅特色麵包有賣啦，出爐蛋撻又有啦。好似呢個面咁大嘅合桃提子大菠蘿啊，只係16蚊有種商店啊，入邊仲有好多餡喎。佢後邊就係麵包房啊，所有港式麵包都係自己製作噶。之後啦，行到街頭呢個位轉咗，即刻轉咗嚟到呢度，接近街尾呢間黃金律啊，佢就喺富善街市咧做到出嚟嘅，紅到飛起，記得要食佢嘅雪糕。2號飛，我是做好嗌冧唔該晒。咁當然除咗雪糕之外，仲有好多乾貨。唔該晒。你睇啲果仁多到唔使錢咁樣嘅。如果去完呢個火車博物館，記得行我呢條街市一次，又可以食包，又可以食雪糕。